你叫咩名啊？我叫莉亞，幾多歲？我今年20歲，結咗婚未啊？我未結婚，想唔想去香港？我想去香港做嘢。好啊，你介紹你自己。好啊，我叫莉亞，我今年20歲，我係基督徒，我未結婚，我之前做過喺2年，我識少少廣東話同埋英文，我學過少少煮中國炒菜、白粥、煲湯，我學過點樣照顧老人家，幫低公公婆婆去廁所，幫低公公婆婆去沖涼，幫公公婆婆按衫。我學過點樣照顧細個仔，幫佢哋沖涼，同佢哋玩，帶佢哋返學。我學過點樣照顧 BB， 幫餵 BB 飲奶，幫 BB 沖涼，幫 BB 換尿片。我學過點樣照顧兔仔、貓仔同埋狗仔。我唔驚狗仔。我想去香港做嘢，因為揾到啲錢俾屋企人。希望先生太太請我做個係，多謝晒，喺香港見，拜拜。